people born in year the rabbit, they are in some kind of conflict。在風水來說，就坐太歲，就是發了太歲。咁坐太歲嘅朋友咧，就唔適宜講。伍子明師傅你好啊，咁2023年係屬兔年，咁我想問一問，今年屬蛇嘅朋友嘅運程又如何呢？嗱，屬蛇嘅朋友今年其實相當之唔錯噶，有幾點唔錯啦。第一咧就係個貴人好重，好多人幫。第二，驛馬星都好強，中意旅行，中意周圍去。所以如果呢個屬蛇嘅朋友工作係對人嘅工作，譬如佢係做買賣啦，做公關啦，同埋去做物流啦、旅遊啦、運輸啦，有咁啱屬蛇啦，今年相當唔錯。嗱，本身嚟講咧，佢亦都會中意旅行，所以主動不主靜，動中生財。咁蛇嘅朋友即係話今年都會揾到錢。咁幾好喎。咁有位屬蛇嘅朋友啦，咁佢咧其實喺佢而家嗰間公司咧已經做咗10年有多啦。咁其實喺2023年，佢應唔應該留喺佢而家呢個公司，抑還是應該轉下新工咁樣咧？嗱，屬蛇嘅朋友由於個驛馬咁強，又有貴人咁強，所以咧俾人挖過嘅機會幾高啊！即係用句說話，有另謀高就機會好高。咁相反嚟講，就算佢喺本公司，佢都有機會升職，所以咧就係進可攻退可守，兩個可能性都存在。唔該晒伍子明師傅，恭喜發財，如意吉祥。